咁喺啲老友記嚟講咧，咁好似如果譬如佢哋會有一啲腦部嘅損傷或者退化咧，會引起兩方面嘅問題啦。譬如又會有見過係可能喺溝通上面啊、發音上面啊，都會有個問題嘅。咁喺溝通上面嘅，可能喺啲語言上面啊、社交上面嘅情況出現到。咁譬如好似失語症啊，或者啲認知障礙症嘅問題咧，會引起佢哋喺個語言上面啊、運用語言啊、理解上面都遇到個問題嘅。咁有啲構音嘅障礙啦，因為一啲神經性嘅問題，令到佢哋講嘢發音唔正啦。咁喺我哋今次呢個即係社交機械人上面咧，咁最主要咧係針對一啲咧我哋叫做輕度認知障礙嘅患者。咁我哋見到研究都顯示到咧，喺6年嘅時間左右咧，有80%嘅輕度認知障礙嘅患者咧，最終會變成咗認知障礙症咁樣嘅。但我哋都了解到咧，如果我哋能夠提早啦，同佢做一啲即係防護嘅工作啦，防禦佢哋嘅問題啦，或者治療嘅話咧，我哋希望咧慢慢將呢一個認知障礙嗰個時間咧減慢少少。咁呢個社交機械人咧，咁唔單止咧會可以同啲老友記溝通啦，咁另一個方面咧，佢亦都可以做到一啲練習嘅，譬如做一啲命名嘅練習，俾啲圖片啲老友記睇啦，同佢傾下偈，叫佢記下啲圖片啊，講下圖片嘅名啊，咁喺記憶嗰方面咧，亦都同佢做啲小遊戲，咁等佢記住啲圖片，然後問翻佢咁樣，咁希望從而咧係刺激呢個老友記咧，佢哋嗰個語言個情況啦，咁同埋咧可以幫助到佢哋嗰個記憶咧，希望即係慢慢舒緩佢哋嘅問題嘅。咁口肌腱咧喺呢一度嘅口肌腱咧，咁其實主要針對咧老友記嘅口肌問題嘅。咁我哋知道咧，如果老友記咧有個口肌問題嘅話咧，會影響到佢哋進食啦嘅安全啦，譬如咀嚼食物啊、控制食團啊、會唔會食嘢落錯格嘅問題啦。咁亦都可以咧提升佢哋咧幫助佢哋嗰個溝通發音上面咧講嘢比較準確、清晰度比較提高少少嘅。傳統嚟講咧，我哋見得到好多時候咧長者啊、老友記咧，好多時候因為一啲腦缺損咧，跟住有個問題，我哋先同佢做啲復康。咁我哋希望就行前一步，唔好話等到佢有問題先做復康，而係咧喺未有問題之前咧，我哋能夠鍛鍊翻去，鍛鍊好佢哋啲肌肉。咁好似咧，我哋講緊做啲八段錦咁樣咧，就唔好等佢哋有事先做復康，而係咧去不停咁強健佢哋嘅體魄。咁喺呢個即係口肌腱嗰個軟件裏面咧，我哋就好有特色地同之前見過嘅唔同嘅口肌嗰個訓練模式啲唔同。咁啊，除咗係針對喺俾治療師啦去用喺做一個復康嘅層面咧，另一個層面咧就針對俾普羅大眾咧去練一啲基本嘅口肌嘅練習。咁佢針對咗口肌嘅包括舌頭啦、嘴唇啊、軟腭啊、發聲嘅器官啊、腭啊咁樣咧下腭啊咁樣嘅器官咧，去增強佢哋嘅力度啦、運動幅度啦同埋耐力度嘅。咁希望咧慢慢咧將佢即係減少佢哋有機會引起因為退化咧引起嘅吞嚥啊同埋咧溝通嘅問題咯。